喂，早晨啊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Jackie 啊。今朝一早咧，我就嚟到呢個湖邊，撳翻個掣先。哇嗱，咁樣先係路噶嘛。好嗱，今日咧天氣好好啊，藍天有冇白雲咧？都有少少白雲嘅。咁我喺呢條，其實我都唔肯定係河流啊定係湖啦。大家可以望下周圍嘅鴨仔啦。今日我嚟呢度做乜嘢咧？我就嚟呢度去品嚐一下澳洲最好食嘅嘢係咩啊？生蠔。咁所以今日咧專程嚟呢度咧同大家介紹一下嘅。咁咧首先我身處喺呢個澳洲啦 ，New South Wales 啦嚇。咁一個東岸啊，Batemans Bay，Batemans 係啦。咁你嚟到呢度咧，大家可以望望藍色嘅屋仔，寫住咧 Oysters 啦，年終無休啊，真係開7日嘅。叫做乜嘢咧 ？Oysters Shed， 即係你見到好正噶，即係成件事係擺到屍晒喺個海邊，就係食蠔。咁大家記住啦，如果過嚟嘅話咧，佢係收4點㗎嚇，唔好太晏過嚟啊嚇。有電話號碼，大家可以查詢一下啦。跟住咧，就呢度咧就係佢哋個正門啦。嗱，俾大家望下先。呢度啦，其實頭先我已經同阿店東啦傾咗一陣間偈啦。嗱，呢邊咧再隔離嗰邊有間咖啡店添嘅。咁而家 pan 一 pan， 嗱呢度就個咖啡店啦。咁所以咧，生蠔就撈咖啡。咁頭先咧我就已經嘆咗噶啦，呢度啦，咁eat oysters love longer， 好正啲啲咁嘅標語係咪叫做？見到你個人都好開心嘅。咁入到嚟間鋪頭啦，咁咧就可以得到咗鋪頭同意，可以入嚟錄俾大家睇啦。咁你見到呢度嗰個裝飾好簡單啊！嗱，我俾360度嘅標大家望一望啦。呢度去翻頭先個門口啦，咁嗱鋪頭入邊就嗱呢度咧就係即係叫收錢嘅地方啦，係咪？頭先咧就有幅畫好靚啊！係啦，哇！呢個係應該唔知日出定係日落咧 ，anyway， 但係好靚係啦。咁好多呢啲海鮮啦，大家見到咧，呢啲都係好靚噶，魚啊蝦係咪啊？最重點咁梗係同大家講下呢一個嘅生蠔啦。呢度咧頭先咧嗱，呢度咧最主要咧就有一啲嘅盅啦，呢隻係盅嘅生蠔嚟嘅。呢隻盅嘅生蠔，呢隻係擺細嘅生蠔嚟嘅，已經買晒啦嚇。頭先咧我有幸食到細嘅生蠔，係啦，呢隻咧就係大嘅。咁咧好有趣嘅，頭先我同呢個店東傾偈啦，細嗰隻咧嗱冇晒啊 ，sorry 啊，應該食之前錄呢條片俾大家睇好。細嗰隻咧係甜啲啊，細嗰隻係甜啲啊。咁越大隻咧呢隻盅嘅 size 啦，呢隻係大嘅 size 啦，就咧係鹹身少少嘅。咁咧頭先老實講啦，我本身對食嘢咧就要求唔高嘅。咁因為我條脷咧個味覺咧就冇個視覺咁好，不過好明顯嘅，真係嗰個甜啲，同埋非常鮮甜，係冇腥味嘅。老實講喺香港啲酒店有少少食到腥味噶嘛，但係頭先咧佢有檸檬啦，呢度咧有檸檬啦，但其實你唔使撈檸檬嘅，因為反而搶咗啲汁。咁甚至咧佢呢度咧有好多其他嘅 sauce 啦。咁頭先咧店東咧好好啊，俾咗個mango dressing 我哋啦，送咗個 mango dressing 俾我哋啦，大家望望啦。但係我都覺得咧搶咗個味，唔夠鮮甜，原汁原味食係最鮮甜。咁價錢其實係好平，我想講呢個咧講緊望下先嗱，呢個盅嘅22蚊澳紙啫，乘翻6即係100零蚊。細嘅咧頭先係講唔知18蚊左右，大嘅咧係25蚊啫，即係都係白頭就有成10隻。OK， 細嗰頭先係好多隻㗎嚇。咁咧就不過咧，頭先店東同我講咗啦，就係其實價錢貴咗嘅，之前係更加廿尾樓下10幾蚊嘅啫。因為最近咧呢個東岸啊就flooding 啊，係啦，咁所以有啲 pollution 嘅問題咧，當局係 close 個 river 咧，唔俾佢哋去攞呢啲生蠔，即係保障大家嘅嗰個健康啦。所以呢度咧係好好啊，真係。當然咧仲有啲好靚嘅呢啲oyster knives 啊，其實都係20蚊嘅啫，係啦。我就唔認知啦，但係我個人覺得係好抵啦，因為都係100零蚊啦，係啦。咁跟住咧，嗱，如果大家嗌完生蠔咧，咁你可以 take away 啦。咁另外咧，佢呢邊啦，帶大家過嚟望下啦，跟住之後環境係好大自然啦。呢度啦，嗱就可以喺呢度一個 outdoor seating 嘅 area 咧，就去品嚐你嘅生蠔啦。有間咖啡店啦，咁呢間咖啡店咧，頭先我哋試咗啦，亦都問咗咖啡嗰邊嘅一啲小資料啦，佢就唔係手沖咖啡嚟㗎，呢度係啦，佢就純粹係一個喺超級市場啦買翻嚟嘅一啲 breads 啦、cakes 啦，同埋一啲嘅即沖嘅咖啡啦，係啦。咁咧所以就你話係咪好特別咧？就唔算話好特別，不過純粹配呢個生蠔嚟食嘅話咧，就
嗰個風味就一流啦。嗱，咁俾大家睇下個餐牌啦。嗱，其實我都好中意嘅，佢呢條鯊魚佢畫得好靚，我覺得係啦。咁有呢啲好即係一般啲嘅啦，比較ordinary少少嘅咖啡啦。咁咧跟住啊呢度另外一個餐牌啦，大家可以留意一下啦。咁另外咧啲蛋糕咧，嗱大家可以望下啲蛋糕啦。嗱咁下個啦，大概立一立啦，係啦啲蛋糕啦，係啦。咁呢間係 The Farm Gate。好啦，咁咧呢度咧可以頭先我講到啦，坐喺度食嘢啦。咁啊佢有啲火爐添嘅。如果咧大家見到咧啲火爐喺邊度啊？睇下先啲火爐。我要背脊，褪翻背脊先。驚唔驚頭暈啊？咁咧嗱，呢啲火爐啦，咁有時太凍嘅時候咧，佢哋都會開呢啲火爐咧，等大家唔使話太凍啊，係咪先？咁咧呢度咧再俾大家望下個海，因為呢度咧我覺得咧對住呢度食一個早餐咧係實在太過開心。嗱呢度大家望下，嗱呢邊啲人釣魚啦，撳翻個掣先。點解竟然爆光？係啦，咁先係路噶嘛，係咪？嗱啲人喺度釣魚啦，咁個海咧係咁靚噶，你望下個海，哇！你睇下，即係好平靜。今日我咧就講嘢唔係好大聲，希望收音收得 OK，因為咧我唔想騷擾到其他嘅食客啊，始終係啦。嗱，帶大家揼咗個圈啦，咧係一件咧非常之咁開心嘅事啦。咁我咧帶大家咧行埋去咧後面嗰個地方啦。嗱呢個咧，呢度咧就係另外可以行去頭先釣魚嗰度嚟嘅。咁咧就等我一路行過去先啊。我要小心啲先。嗱呢一度咧，其實我都好想解釋一下俾大家聽。嗱就係咧呢個 Oyster Trail。咁我哋咧依家咧呢個就大概畫咗個地圖出嚟啦。Sydney 喺呢度啦 ，Canberra 其實就喺呢度。咁下面再遠啲就 Melbourne 啦。咁成個藍色呢度咧就係嗰個東岸啦。咁東岸呢度都講啦，其實喺形容位置咧就係 Oyster 呢個 coast 係啦。咁我哋而家其實身處就係呢度嚟嘅，係啦。Batemans Bay 啦，係啦，就係呢個 Kyle 係啦，應該係咁讀啩。咁咧就成個海灣咧都係一個嘅生蠔嘅正嘅地方。咁好啦，呢度咧係一個有蓋嘅 shelter 啦。咁佢行出去咧，大家就會見到啦。我慢慢行翻出嚟先。咁咧就會見到咧，大家咧就喺嗰度咧，俾大家望下出邊個景啊，好唔好啊？OK，咁咧，其實咧，頭先咧，你見到兩個小朋友啦，就都同我哋傾過偈啊，先都咁佢哋都係喺 Canberra 住嘅，咁我就唔行出去騷擾佢哋啦。咁我純粹帶大家呢度行翻出去咧，咁我應該係俾咁樣去大家 enjoy 一下嘅。你望下，即係咁樣嘅環境，係咪好開心？真係冇嘢好講，即係你見到咁樣嘅環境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大家有機會嘅可以過嚟呢度。再去多次個門口。我呢度出翻嚟咧，其實就係個門口嚟噶啦。噔噔噔噔噔，就係呢個位啦。Oyster Shed， 咁咧就大家可以嚟試下呢度嘅生蠔啦。好，大家 good luck to you，拜拜。